Hello，咁快就第二日啦。而家朝頭早啱啱喺 hostel 度出發，而家終於可以睇到咧日頭係點嘅樣。琴晚咧係超恐怖㗎嘛，好肚餓啊！打算去覓食先，轉下 JR 啊，搭地鐵咁樣啦。呢個其實都係一條唔棲橋，晴空塔。排唔排隊好咧？咁而家咧就排咗20分鐘，我就由嗰個板嗰個尾嗰度，我都唔知排幾耐。但係咧，既然琴日咧淺草嗰個簽叫我要堅持就會成功，我就決定堅持啦。終於有得食啦！我排咗50分鐘，佢真係咧啖龍蝦好大忽肉咯。佢原價咧係980啊，呢個 regular size 嘅 lobster roll， 仲要加稅，所以咧 total 就10580，圍翻港紙就70零蚊咯。其實都貴嘅對於一個包嚟講，但係真係好好食咯，所以一定要試咯。好正，佢就啲香草喺上面咯，同埋個龍蝦係凍嘅，個包係熱嘅。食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去行明月長江啦。其實明治神宮最signature應該就係呢一個門口。タバコも吸うし、体が心配。そこで先生から教わった禁煙外來約。咁咧排咗半個鐘，其實我而家先去到一半咧。咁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個嗰啲俾人洗手啦，同埋去潔淨自己先至去參拜嘅地方啦。我上次去大阪嗰陣係唔識點樣洗，咁我就特登上網 search 咗啦。首先咧就係要左手洗右手，右手洗左手，跟住再用右手去栽水落左手度，左手再啷下。我而家去試下先。就潔淨完啦，而家就排落去啱好過咗呢一個最大嘅鳥居。哇！終於可以入去啦！咁呢度咧就係南神園啦，呢邊西，嗰邊就東，前面咧就係有得去祈福嘅地方。咁樣咯，拋錢入去，跟住就祈福。係咪拜拜先？跟住咧就咁樣，跟住好啦，祈完福咁啊喺度啦。呢個地方係有得賣又洗度。呢度因為放西神，即係我就唔喺嗰邊排啦，呢度勁正咯。呢度咁樣一入去就要。呢度就係俾人寫嗰啲板。然後就掛上去嗰啲，其實度都係有喺台灣。但呢個有啲特別，呢個咧好似要寫啲禱告文咁樣啦，跟住有範文喺度俾你。咁咧有信紙，有信封，咁咧就應該係抄完之後咧拎翻屋企嘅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冇一個地方俾你入住。頭先咧就去掉完銀仔。祈完禱啦，我就又再唔信邪地再求咗支籤啦。之後咧，大家估下係乜嘢？即係我攞咗英文版啦，俾大家睇下。佢話我
嚟緊呢年咧係好多荊棘啦，總之好多困難嘅。之後但係咧 ，For the path that's yours to follow must be trodden to the end， 即係都係叫我堅持到底咯，無論有幾咁困難。但係我覺得都幾一個係一個提醒咯。而家係開始你的名字逐個捉之旅嘅第一站，呢度呢，就係個男主角呢，同佢嗰個師姐拍拖，成日會約喺呢一個站咯，就係叫四唔知咩谷，四谷站啊。咁頭先呢，就去完你的名字逐個捉第一站啦，即係嗰個四谷站。根據個地圖呢，而家咁樣呢度一直路咁樣行。跟住再轉左咧，就會揾到嗰個好出名最尾男女主角相遇嗰條樓梯，紅色嗰條樓梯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好，跟住喺呢度轉左，就轉入呢啲小街嗰度。我哋就嚟到咧最著名嗰個景點，咁咧而家呢度都係種 poster。我係上到嚟啦，就係後邊呢一個樓梯啦。咁其實都冇乜嘢，影完相就走嘅。我見到啲人都係咁喺度影。即就啱嗰個角度啦，咁我影咗幾張，俾大家睇下。再加埋嗰個新海誠嗰個 app， 不如行去睇下嗰個呢個後邊嗰個須賀神社究竟咩樣啦。又有鳥居啦。食晚餐啊！咁咧其實我呢間鋪頭咧我都唔知叫咩名，因為咧我本身係去咗池袋去揾無地家拉麵啦，點知咧佢冇開。咁但係我實在太肚餓，見到呢度有間拉麵鋪，我就入咗嚟啦。跟住出奇地咧，我覺得佢勁 nice， 我見到我有個好似圍裙嘅嘢咧，其實係因為佢勁貼心咁樣見到我着白色衫啦，所以佢就拎咗俾我咯，真係好貼心啊呢個，然後又好闊落啦。其實唔使排隊，因為今日咧全日都係喺度排隊，好猛同埋好低落嘅情緒。終於可以有啲係唔使排隊同埋好闊落嘅地方俾我唞一唞，咁就好啲。咁而家咧終於都食飽啦，然後咧就我決定而家就返民宿，因為咧實在係太攰啦。而家咧就返到嚟民宿啦。咁其實今日而家咧先係8點幾。咁我早咗返嚟嘅原因咧，第一因為我有啲攰啦，第二因為我有啲攰，第三因為好攰，同埋我想早啲休息咧，聽日可以即係精神啲咯。而家就今日全日都好攰。我又衰嘅，我咧就冇去 check 清楚咧，原來今日1月2號同埋1月3號咧都係公眾假期。尤其是我今日係去明治神宮，嗰啲日本人就湧晒過去啦。即係呢樣嘢要等去排 Loops Lobster 又等。本身我打算咧去四谷嗰度咧係有個炸豬扒飯嘅，點知去到咧冇開，然後我再搭咗幾個站去池袋。再食無地家拉麵啦，又冇開，所以結果咧就去咗個不知名嘅拉麵鋪。咁咧今日有2大件事發生咗，第一咧就係我終於咧都搞識點樣可以搭 JR 啦，
首先咧就係要本身咧我已經 download 咗呢個 app 㗎啦。咁但係咧一直都用唔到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冇即係佢嗰個 Premier 版我冇俾到錢。咁咧所以譬如我 search 咗個行程啊，由邊度去邊度。譬如我想知道佢上一個站下一個站喺邊度嘅時候咧，平時如果我冇買到嘅話咧，我撳呢個咧係會出唔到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出咗咯。係啊，好好啦呢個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好用嘅。我而家就唔擔心，同埋佢咧話埋俾你知係邊一個方向呢度，咁我仲有得對站名，所以就一定冇死啦，係咪？咁第二件事咧，我就終於都搞掂咗去北海道嘅路啦。我就咧去咗，因為咁啱經過 JR 個 station 又冇乜人，跟住咧我就去咗 reserve 啲 ticket 啊。咁有好多張嘅，我係訂翻5號啦，同埋13號翻嚟個程嘅。咁但係有啲阻滯嘅，我訂買嘅時候，本身好地地，因為咧嗰個人咧唔係好識得講英文，咁咧我又唔識聽日文啦。咁跟住咧我就即係我揾張紙寫咧咗個英文嘅地站名，由呢度去呢度，即係由跟住幾多號咁樣啦。跟住咧佢本身我 OK，仲我攞埋頭先嗰個 app 俾佢。佢幫我訂飛啦，點知咧佢訂下就話唔得喎，跟住講一抽日文我鬼識咩咁樣，之後咧佢就無啦啦，即係佢即係總之後尾佢就 show 咗個英文嘅 notice 俾我睇，就話我因為颱風嘅關係咧，喺由川路翻南千歲嗰條路嘅車全部 suspend 啦，跟住我 O 晒嘴，然後佢就話要搭 bus 咁樣，跟住我問佢下邊度搭啊，搭幾多號啊，佢話 I don't know 咁樣，咁真係嚇死我咯嗰陣，跟住我過咗大概半個鐘，大家都冇乜頭緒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就以為真係要搭巴士啊，即係唔知點算好嘅時候咧，佢個同事終於翻到嚟啦，搞咗一輪之後咧，又無啦啦就話OK 咁樣。咁所以而家就可以訂到嗰程嘅火車咯。咁其實呢個係櫃桶嗰個 locker 個位嚟嘅，因為我唔想我喺個床度。呢2日咧都好水腫啦個人，咁可以話我真係肥咗啦。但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會水腫喎，可能係因為唔夠瞓咯，所以我決定今晚咧係要早啲瞓嘅。其實我琴晚搞咗好夜，搞到4點幾5點先瞓咯，跟住係啊，同埋今日仲要嚟 M， 行下路突然間嚟 M， 跟住我啲 M 擺晒喺 hostel， 聽日就會去富士山。就要早啲起身，因為我哋要搭3個鐘嘅火車，然後去到之後放低行李咧，喺啲寄存嗰啲位度，然後就即刻要遊覽個富士山㗎啦。跟住趕喺好似嗰間嘢5點就閂門㗎，咁就要喺5點之前去攞翻你個行李啦，然後再去入住嗰間都幾期待嘅呢一間嘅 hostel。咁其實呢間我都其實好滿意㗎啦，咁就大致係咁。